咩技能？平時中意做啲乜嘢嘅咧？扮死。哦，死！哎呦，佢叫咩名啊？呢隻叫黃敬威。坤咁 rock 嘅造型加晒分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旺財平時會識做啲乜嘢嘅咧？踩滑板、推車同埋獻花俾英女王。得唔得啊？我哋又唔信啊！識我踩滑板、推車、獻花都識。哇！執翻啲動物啊，執翻嗰啲嘢，擺翻入去個車仔裏面。哇，好乖啊！好，再嚟擺上去。好啦，阿旺財推車咯，去 shopping 啊，冇難度。阿旺財話佢仲識獻花，係咪真係要獻花？ Queen Mary, Wong Choi said he's gonna give you a flower. 好啦，多謝咧，我華成咧就。長期咧係支持我哋香港奧運會協會啦，亦都得兩位嘉賓啦一齊嚟到呢度。咁希望大家咧就除咗支持呢個活動之外咧，亦都繼續支持香港奧運會協會啦。咁希望咧有養歌姬同埋冇養歌姬嘅朋友，大家都有開開心心嘅週末嘅。都會可能會去 SBC 睇下，因為見到咁多歌姬我都掛咗自己。今日藉呢個機會咧，呼籲各位咧真係愛下啲狗仔。一位季軍係我哋嘅黃敬威，我哋嘅掌聲。好靚仔啊！阿黃敬威果然人如其名，一樣咁威水，一樣咁威㗎嚇。亞軍就係麥祖，恭喜晒！麥祖好似有啲唔遠啊，你唔好整我啦，好暈啊！我哋